好，第九題咧，就記得先乘除後加減啦。咁咧佢又有啲括號喎，有個細括號啦，同時有一個中括號咁樣括住咗佢。咁我哋就要計咗括號入邊啲嘢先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寫翻條式啦，負1.5除以，好啦，我哋計下個中括號，即係呢個中括號入邊嘅數字先。好啦，括住-2，好啦，咁啊見到呢個負7就當係-1乘以-7啦，咁啊負就得正，咁所以咧就變咗-2加7，係啦，就係咁啫。然之後後面都係照寫翻啦，乘以-1/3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做落去啦。1.5除以幾多咧？好啦，中括嗰個數可以直接計咗佢先。-2加7係幾多啊？就係5啦，咁啊剩低5，咁所以咧除5再乘以-1/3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可能會有啲 confuse， 究竟係除咗5先啦，定係5乘以呢嚿數先咧？咁通常咧題目俾得我哋咧就要由左邊開始做起啦，或者我哋可以個寫法寫成-1.5除以5再乘以-1/3咁樣啫。OK， 個寫法轉一轉啦，就係將個除號變成呢個一條除號嘅線啦，咁樣寫咧就會清楚啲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諗下咯喎，究竟佢會出嚟係一個正數定係負數咧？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兩邊有啲乜嘢符號啦。好，左邊呢嚿數先有一個負號喺度喎，右邊呢嚿數咧又有一個負號喺度喎。咁我哋知道咧負就會得正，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肯定最尾嘅答案咧係一個正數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再將佢乘埋啦，1.5，好，1.5乘1咁啊1.5啦，5乘3咁啊15啦，1.5除15係幾多咧？好啦，咁啊可以計下計數機啦，又或者可以將佢乘一乘啦，咁啊知道原來答案咧就係0.1啦。好，咁啊計到0.1之後咧，就會知答案就係多啦。